哋今日要嚟抽呢個轉身蜘蛛網頁遊戲入邊嘅角色，然後順便嚟一下閒聊。然後因為其實我有少少收集癖，所以我想抽埋佢。雖然係抽唔晒，應該你睇下呢位仁兄其實一路都冇嚟，但係其實最高等級都嚟咗。我唔明。anyway， 我哋可以今日嘅計劃係可能傾一下飛皮嘅呢個進化史 be like， 順便開抽，開抽又抽一個。咁飛皮一開始嘅設計其實係我應該係喺一日係返咗學，好似跟住係活動日之類，然後係好休閒咁，跟住冇咩特別啦，係嗰個應該係講一啲類似職業生涯嘅嘢，我唔好記得啦。總之係好無聊，係人哋講跟住我哋聽，跟住所以我喺位度啦，跟住就一路喺度擺爛，一路畫畫，跟住一路喺度聽啦，跟住我就求其撩咗個草稿。其實我嗰陣時冇諗過係 B 皮嘅草稿啦，即係純粹即係求其想畫畫啫係。然後不過嗰日，然後放小息嘅時候啦，跟住伯伯就嚟我課室啦，跟住佢就見到我嗰張畫，跟住佢就莫名其妙開始幫我喺度畫一個 B 皮，即係用嗰幅畫做草稿，然後佢就開始喺度畫 B 皮咯，就跟住就好莫名其妙咁樣，我哋 B 皮嘅形象就係咁樣出嚟咯。跟住後面就應該係我電繪嗰陣，應該係第一版嘅畫出嚟係我用手機畫嘅，然後嗰個真係質量係非常美麗。應該話嗰個點講啊？嗰陣時嘅畫工太美麗啦，我唔想面對咯。我都唔記得有冇留檔，可能 IG 入邊會見到有啲咁嘅嘢。但係總之嗰陣就係我前嗰排開始啦，跟住就上年啦應該係。咁我整 B 皮嘅之前，咁因為我一路都係冇 iPad 嘅狀態，電腦又畫唔到畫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喺度揾手機畫，所以畫得好差第一版真係。跟住第二版就開始即係嗰陣時好似第一版其實未完嘅，咁所以我已經放棄咗啦嗰陣時，因為太樣衰我覺得。跟住第二版就好少少啦，因為嗰陣時開始係學校開始 BYOD 計劃啦，點解乜都冇嘅？BYOD 計劃啦，跟住所以可以有 iPad 嘅之類啦，跟住就用 iPad 喺度畫畫，畫得幾開心咪，就係可以畫畫啦用 iPad，跟住嗰陣時其實雖然畫工已經好咗少少，跟住就照畫翻一個整翻一個好少少嘅咯，就係應該係之前比較常可以睇到嘅，跟住最後依版就係因為我覺得上一版好似有少少單調，冇乜陰影啊，跟住又點講咧？嗰個版好似有啲單調，同埋唔知佢整出嚟係好叻咯個 B 皮，所以就開始咗呢個無聊嘅人，然後之後就喺度整第三版啦，即係而家依版啦，跟住而家依版係有陰影，雖然陰影我唔知點解要上咁多呀，因為揈完之後揈 B 皮嘅話個陰影會好怪，雖然係咁，不過應該暫時短期內我冇呢個能力。唔係冇呢個心去整第三版，唔係第四版，我好啦啱乜嘢。跟住就主要依版係幾時整嘅咧？應該考 DSE，我應該其實我考完 BAFS 之後就有好多時間先考 M1，然後所以我喺中間就好得閒，跟住温書之餘，即係做數之餘係會喺度畫 V 皮咯。我記得依版 V 皮基本上好似畫咗一日都冇，咁半日可能6-7個鐘左右。已經畫完咯，跟住就係用舊嗰個做模板，然後第二日再微調咗一下啦。問完朋友有咩要改之後，跟住之後就開始整 B 皮啦，跟住係慢慢咁樣上網繼續揾資料，因為距離上一版都好耐啦，跟住我跳咗問嗰條因為距離上一版都好耐啦，跟住所以唔係好有呢個記憶係點整，跟住繼續上 YouTube 對住整，跟住先整到而家咁樣可以比較順暢嘅 B 皮咯。然後今日睇嚟係今日睇嚟係乜都冇嘅一日，真棒！睇嚟我哋唔適合抽卡，唉，乜都冇新咯，完全好似冇新。Well，不愧係我嘅運氣真係美麗嘅啫。睇嚟唔係咪喺度針對我？Well，好啦，去到咁先啦，真係冇嘢講啦，拜拜。